今次呢條片咧想做啲衰嘢啊，因為咧話說Flash 成日都有好多人會 po 自己命盤啦，叫啲師傅指點下咁噶嘛。咁有啲趣友咧，佢係又唔想 show 成個命盤啦，但係又想要啲指點嘅，咁就會講少少命盤裏邊啲組象，但係又講唔晒咁咯。咁其實好理解嘅呢個心理，但係不過咧想表達翻一樣嘢就係，一嚟咧你冇成個全個實盤咧係好難判斷啦，有啲嘢；二嚟咧其實你就算講啲唔講啲咧，有心者一樣都可以起晒你成個盤咯。所以我想表達一樣嘢就係，如果大家係想要啲指點，但係又唔想 show 晒成個盤出嚟咧，最好就唔好喺公開平台度講啲資訊咯，因為有陣時你透露咗某一啲資訊咧，其實可能已經夠起盤噶啦。咁所以如果你自己真係咁怕嘅話，就唔好做呢樣嘢咯。即係一個你當係溫馨提示又好，咩嘢都好。咁早幾日咧，我就分享咗篇文章啦，就係分享下點樣透過八字同紫微斗數去睇女仔嘅一啲異性緣啊。咁嗰啲就都可以參考一下嘅，但唔係 model answer 咯，即係其中一個咁樣啦。咁其中一個 point 就係講到話官煞混雜嘅女仔咧，會容易多仔仔埋身啲嘅。咁咧，於是乎咧，就有個女仔留言問啦。佢就問啊，請問日月時支本氣正財，中氣正官，時干七煞，算唔算官煞混雜咧？咁好多時如果有朋友問呢啲問題咧，我個腦咧或者我隔離有紙筆咧，我都會忍唔住即刻 jam 下睇下佢個盤個組象啊咁樣，因為就咁聽我未必識睇係點樣噶嘛。咁但係咧，佢暫時就係話嗰個時干係七煞嚟嘅，個時柱嘅天干位，咁下邊呢三條柱個地支都係財嚟嘅，咁但係我唔知佢日主啊嘛，所以我唔會知佢五行咯，咁我係嘗試寫一寫出嚟咯，跟住我就話冇全盤講唔實喎，我話同埋天干同地支要分開論嘅，咩意思咧？就係呢度有個七煞啊嘛，咁所以隔離呢兩格都要有正官先至叫官煞混雜咯，係啊，是打一格，地支都係嘅，佢呢度三粒個中氣都係正官嚟噶嘛，咁我就要睇埋呢度有冇七煞咯。如果有嘅話，都算官煞混雜咯個地支。但係如果冇嘅話就唔算咯，就係佢個地支係清嘅正官，上面係清嘅七煞咁樣咯。跟住個女仔就話收到，咁想請教時干七煞月干偏印係唔係算煞印貼身？佢喺呢度咧就係話佢個時干咧係 keep 住七煞嘅，但係咧個偏印咧喺個月干嗰度。咁呢個有冇煞印身咧？我就話其實都有煞印嘅效果嚟嘅，但係始終中間隔住咗個日主啊。我自己咧就會論日元有身座個印身去嘛，亦都有黑蝕，咁咧個七煞係會克佢噶嘛。咁所以咧，如果個七煞咧喺呢邊係啦，個七煞喺呢邊，咁七煞身印再身座個日元咧，個效果會好過呢度咁樣隔住身咯。即係呢度都有煞印效果，但係呢度隔開咗就個力冇咁大咯，所以呢度就會效果好啲咯。係啊，所以個七煞喺個時干啦，定喺個年干呢個效果都唔同嘅。跟住佢就話原來係咁嘅，佢咧就又透露啦，年干係一個虛透嘅傷官，跟住我咪又喺張紙度寫咯傷官，跟住又多咗個信息啦。咁但係我去到呢個位我都未起到個盤噶，因為我始終唔知佢日主，我係淨係知道啲排位，但係我唔知五行咯。我始終我要知佢日主呢啲嘢先可以排晒出嚟噶嘛。咁我呢度又覆佢咯喎，咁要計埋個五行旺衰先判到喎，係煞身個印去克個傷官，定係印克個傷官減少嗰個七煞攻身嘅效果咧？咁樣我就話前者咧就係受保護動物，唔可以表達太多諗法；後者咧就係長輩或者原則撳住自己，唔好太燥底，會推開啲仔仔。一個女仔就話我偏向前者啲㗎，但係有個問題係咧，佢就話兄弟宮，即係我上一篇文章講嗰啲宮位啊，嗰啲感情宮位介紹過，就話兄弟宮同子女宮自化忌，跟住咧兄子遷係巨門，太陰破軍全部都係女人星，完全令異性埋身，我抵死。呢度咩意思咧？就係因為我再上一篇文章就係介紹過除咗官煞混雜啦，我有講埋紫微斗數嘅角度點樣去睇到自己多唔多仔仔啊，就係睇啲兄友線啊，或者啲感情宮位有冇男性嘅四化星，係啦，我有講過呢樣嘢，係啦，女命就睇男性咯，男命就睇女性咯，係啦。
但係我見咧呢個女仔其實佢係有啲術數底嘅，但係佢應該係 get 漏咗我啲嘢 miss 咗。佢咧佢啲輕子千咧，的確係呢啲女星嚟嘅，但係呢啲女星係冇四化嘅咯。係啊，我後尾問翻，因為嗱好老實一樣嘢，巨門太陰破軍，你即刻熟四化訣，即刻背到貴破巨陰貪，咁你會即刻 sense 到呢個人咧係貴年干出世㗎，因為四化就係用年干化出嚟㗎嘛。跟住我咪問佢咯，喂，姊妹你係咪貴天干啊？貴年干，我想講即係出生年嘅天干啊。如果唔係如果係嘅話唔使氣餒喎，因為我都係貴干㗎。咁啊仲有個貪狼忌啊嘛，貪狼忌係男人星嚟嘅，所以仲有一個像可以應一個男朋友或者老公咁樣啦。我話破軍咧其實係女星嚟嘅，但係都可以應啊。如果佢係外國人啦，因為破軍都要大海水。如果佢係外國人啦 ，mix 啊 ABC 啊，或者外國讀書浸過洋水翻嚟嗰啲都可以應破軍嘅一啲男性嘅。個女仔就覆翻咯，佢話我年干係庚咁嘅話會點啊？哇！咁你年干個爭好遠喎，你庚陽冇任同噶嘛？咁你呢度有太陽六加天同忌，咁咪都有兩個男星咯。我話咁你上面嗰啲女星就唔關事喎，就冇四化係你冇四化或者冇飛化係唔會有質量引申噶嘛，你只係會有個能量嘅流動，但係你唔會真係有個人或者有件事咯，冇咁實咯，係虛象咯，變咗係。咁有啲觀眾可能未必知咩係新年四化啦，我講白少少就係呢啲咯，呢啲紅色格仔咯。咁咧你點樣去揾自己新年四化？點解係咁樣出嚟咧？就係呢個人咧，佢係庚年出世嘅，庚陽冇任同，咁就係太陽六冇曲缺，同埋呢個太陰科天同忌。咁呢個咧背四化訣都出嚟，而家啲 Apps 都會 jam 晒出嚟，唔使等背咯。咁因為我之前啲文章咧，我就介紹到感情宮位咧係可以兄弟宮啊、子女宮啊、遷移宮呢啲可以感情宮位，但係其實咧真正如果真係去到一啲叫做高階啲或者深造啲嘅論命咧，其實12宮位都可以論你嘅桃花㗎。因為你每逢大運流年都會有疊宮噶嘛，咁你疊唔疊得中係一啲叫做桃花嘅效應咧，就要再睇咯。咁但係因為我寫文章，我預咗可能係有啲讀者係冇學過紫微斗數或者真係好淺層嘅。我一開始講話12宮位都可以論嘅話，大家未必 get 係乜嘢回事，咁所以我就簡單啲就寫咗個千子卿咁樣。但係其實唔係淨係呢3個宮位論感情咯，係12宮位都可以論咯。咁呢個有機會再分享啦。跟住咧，佢就話所以八字雙重紫微雙重認證咧，自己係大齡冇拖嘅，即係冇單嘅原因，即係佢冇拍過拖。咁因為咧，佢個太陽係落喺交友嘅，個太陽六係啦喺交友宮，咁啊天同喺田宅，咁佢覺得啲男星落喺啲唔關感情宮位事，其實唔係咯。你交友宮都係一個桃花位嚟嘅，交友宮你用夫妻宮立太極係個夫之質嚟噶嘛，係啊，係呢個。夫妻宮嘅實體嚟噶嘛，咁所以絕對係一個感情宮位咯。咁呢度有個太陽六，即係有個男人坐咗落嚟咧，係男朋友啊、老公嗰啲特質噶。咁佢啲桃花有啲問題，因為後邊都見離心。咁你田宅更加係啦，田宅係你屋企嘛。咁你屋企坐咗個男人落嚟，咪就係有天同係小朋友星，你一係有個小朋友咯，你一係就有個嗰啲叫咩男朋友啊，或者係阿爸啊嗰啲特質咯，咁所以都有機會係一個感情嘅顯象咯。咁當然你呢個係原局，你要配埋流年大運去講啦，但係有機會咯，唔係完全冇咯。所以唔會有人完全冇桃花嘅，爭咗你係點樣用個盤同埋點樣去識㗎咋。不過呢度都有離心㗎啦，即係有啲問題，但係即係呢啲後話啦。但係唔會完全冇咯，可能係麻煩啲咯，嗰個結識嘅過程啊，或者相處。即係真係一齊咗啊！或者相處可能有啲問題啊咁樣，咁你大單論完局，我講唔到咁多嘢，係啊。但係初步想俾大家認知係有嘅咯，唔會完全冇嘅咯。咁我就話唔會啦，未遇到啫咁樣，咁咪交友咪夫之質咯。田宅有男星都可以應老公或者小朋友㗎。同埋咧，我想講咧，佢一爆響口自己係一個即係庚年干咧，所有嘢咧就即係佢成個盤已經起晒出嚟㗎啦，接近係啦。咁點解咧？我講下。咁個女仔頭先係有透露到佢個年干係雙官嚟噶嘛？咁佢話我庚年干出世咁樣，咁呢度個庚金係雙官，咁如果屬八字嗰啲十神，咁已經即刻 scan 到日主咪己土咯，
係啊。咁頭先佢有透露過噶嘛，佢嗰啲地支呢3粒嘢都係財嚟噶嘛。咁即係我克者為財星，咁即係土係克水嘅，一定係水噶啦。地支一定係水噶啦，呢3粒起碼。咁呢度係有印貼身嘅，一定係火啦。咁佢呢度七殺啦。咁克我者一定係木噶啦，木克土。係啊，咁呢啲五行已經叫做出晒嚟噶啦。咁你爭在我係陰天干定陽天干嘅啫，你咪睇下佢同性定異性咯。咁啊七殺克盡之嘅，即係同性相克啦，陰陰克盡咁樣啦。咁所以咪乙木咯。呢度佢話偏印嚟嘅，咁咪呢個己土係陰噶嘛，咁丁火咪陰咯，係啊，咁呢度咪丁火咯，係啊。咁你剩翻個地支，地支咧得2粒嘅啫，水嘅地支，一係子，一係亥。咁佢頭先其實佢有透露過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佢咧個財咧係主氣，有中氣嘅正官嚟噶。咁你子水得1粒癸水啫嘛，咁但係你亥係藏任甲噶喎。木咪佢正官咯，甲木咪佢正官咯，所以呢3粒嘢亥水無誤啊。咁你剩翻淨係個年支未起出嚟噶咋，佢8隻字7隻字已經起晒出嚟啦，都覆咗佢啊。我話係啊，上文下理推斷子水無木根啊，亥藏任甲，所以咧佢嗰啲係亥水嚟嘅。佢話係啊，咁佢覆咗係咯。咁最後個年支可以點樣揾出嚟咧？咁我都係嘗試下嘅啫，我哋。咁佢女仔嚟啊嘛，你呢度揀翻坤做啦，我哋就撳翻我哋啱啱翻勾咗嘅所有資料落去啦。咁啊年咧呢度係庚嘅個干，跟住咧就係丁亥，跟住 and then 己亥，跟住係乙亥。咁個年支咧，我哋咪撳下咯，撳下睇下得唔得咯。子又唔得，對應唔到辰。因為我揀翻一個近而家嘅年份啊，咁如果佢年紀好大嘅，係84年之前嘅，咁我冇得好講啦。但係我當玩 fact 嗰啲就後生啲啦。咁啊子寅辰都對應唔到嘅，OK 喎，試下撳埋申先，申都得喎，但係佢2040年出世咯，咁唔會噶嘛。跟住個戌都唔得，咁所以最 make sense 就係庚午年咯。呢個女仔大概咧就係1990年11月出世嘅女仔嚟嘅。咁我哋起埋個紫微斗數睇下佢對唔對應到佢啱啱講嗰啲嘢先。保存結果，寫個案例啦，排佢出嚟。咁頭先個女仔有交代到咧，佢個太陽六係咪交友，咁呢度啱咯。跟住同埋佢個天同喺個田宅啊嘛，咁咪就係佢個盤嚟咯。咁所以咧有陣時。如果啲朋友大家都真係好重視個私隱嘅，我又想要啲指點，但係我又真係唔想即係公開自己私隱啊，show 咗個盤出嚟咧，咁就唔好喺啲公開平台度講太多嘢啦。咁因為呢個朋友啦，咁我答佢我都冇收費嘅，咁同埋都同佢傾咗好多，咁同埋我又其實我已經估到佢係會。鏟咗個 account 啦，跟住或者 block 咗我之類嘅，因為佢公開咗啲嘢出嚟，始終有機會啲人知佢係邊個啊嘛。可能驚呢樣嘢啦。咁我已經一早 cap 定圖嘅。咁佢大家應該都唔會知道呢個盤係邊個，咁所以我就大膽少少就攞出嚟做案例啦。咁反正我起到出嚟，我成功起到，但係大家冇人知佢係邊個咁樣。咁所以就即係當係一個警戒啦。唔好亂咁講自己太多嘢啊。其實。即係有心要起你個盤出嚟，都起到㗎。雖然咧未必真係 exactly 知你幾多分出世咁，但係你已經有個八字，有個紫微斗數已經可以睇到好多嘢咯。係啊，同埋咧你西占盤你冇時分唔係咁準嘅，但係佢啲日月水金火落入嗰啲星座咧，同一日出世嘅人基本上都冇爭太遠，又係已經可以睇到好多嘢。咁所以就係呢個。大家要留意翻啊，係啦。如果想要揾師傅睇嘅，就即係盡量課金啦，同埋揾個信得過啦，就唔會公開你啲嘢啦。咁雖然我而家咁樣攞咗人哋個盤去攞嚟講我點起嘅個過程都有少衰嘅，咁但係我所有嘅收費 case 咧，我都係唔會公開啦。除非個客approve 咗我可以攞佢個命例分享啦，咁但係基本上我唔會咁做啦。咁但係如果一啲即係公開平台嘅係
嗰個人自己已經畫晒出嚟嘅，咁我都不排除會攞你嚟做案例咯。同埋如果大家想問問題咧都可以嘅，你可以公開咁樣回應咯，因為我冇收費嘅情況底下，我都想換翻流量啊嘛，係啊，即係我冇收錢就收流量咯，嚇咁啊想俾大家多啲看見我啦。咁但係如果係 private 嘅留言咧，我係唔會覆嘅咁樣。咁點解要咁樣咧？咁大家如果相信玄學同命理，都會好明白一個道理，就係 give and take 咯。即係你想去免費得到一啲嘢，或者唔使代價得到呢啲嘢，唔會冇代價咯，一定係有啲嘢換翻出去。所以有啲嘢係洩漏咗就洩漏咗啊，係啊，咁啊，所以就攞呢個案例嚟同大家叫做個警戒或者做個分享咁啦，係啦。咁睇下下次又有啲咩主題同大家再分享下啦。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